因為老婆買咗台洗碗機，老公怒責出租，到底係貧賤夫妻百事哀，定係壓倒駱駝嘅最後一條稻草？今日就刷到呢個視頻，一家四口住喺廣東嘅出租屋，月薪過萬嘅丈夫賺錢養家，冇上班嘅妻子洗衫煮飯湊兩個細路。由於冬天洗碗太凍啦，妻子冇同丈夫商量就買咗台1500幾蚊嘅洗碗機。師傅上門安裝嘅時候，丈夫要求妻子退貨，妻子唔肯，丈夫突然發火，掟爛晒屋企啲嘢。妻子覺得好委屈，申請退款後離開咗屋企，揾咗個地方拍咗一個哭訴嘅視頻。視頻好快火咗，評論區有網友代入妻子嘅視角，覺得丈夫嬲嘅唔係1500幾蚊嘅洗碗機，而係將妻子當係工人。工人嘅責任就係洗衫煮飯，根本就唔配擅自做主去花錢買嘢。而代入丈夫嘅視角，亦都好窒息。月薪過萬其實唔容易。細心嘅網友仲發現妻子過得並唔差，做咗美甲，用 iPhone 17，帶細路食海底撈，一家四口租房住，仲要孭住20萬外債，點睇都好似未富裕到可以用洗碗機。其實兩邊我都真係可以理解，各有各嘅心酸同委屈，我哋冇必要站隊造成對立。只要唔係三觀不合，不如多啲企喺對方嘅立場諗，嘗試包容理解你嘅另一半，一人讓一步，先至可以家和萬事興啊嘛。泰豐搵到飯，包你唔使煩。